點樣轉啊？點樣轉去嗰度啊？你俾啊！你啊，公公幫你啊！點樣啊？點樣自己起身啊？係啦，係啦，撞死個頭去咧，撞到個笨頭啦，係啦，得唔得咧？你話你同婆婆講，你話得唔得？佢今日呢度就掹唔穩，佢何來會有力咧？嗱，佢都叻㗎啦。咁啊，好容易跌跛跛㗎啦。嗱，係啦，跌死啦，跌死啦！我唔知佢點樣諗到啲計仔出嚟。點解可以咁樣嘅咧？有條橋橋嘅咧？你揸佢。係啊，你起俾婆婆睇下，睇下會唔會跌跛跛？你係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唉！啊，你睇下點解個仔咁曳嘅？哇，好勁喎！搞掂未啊？嗱，撞到個笨笨啦！點解咁蠢嘅咧個仔？唔得啊！再試啊！再試多次啊！再試啊！自己。再試多次，嚟轉身再試多次。轉啊！係啊！轉啦！再試多次啊！阿公公幫你。公公幫你，好攰啊！好攰啊！公公幫你，公公幫你。哎呀！得咗喎！哎呀！我真係，如果你睇唔到咧，佢真係有陣時冚到頭，同埋佢真係撞呢。賣臭豬咧，賣臭豬咧！